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返到嚟尋源探秘嘅頻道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智澄。今日會想同大家分享啲咩呢？今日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啲點樣可以增加自己嘅運勢啦，同埋一啲點樣減少自己嘅惡運嘅一種方法。不過喺未講呢之前呢，其實坊間都有好多唔同嘅幫大家增加運勢方式啊，又或者減少衰運嘅方式㗎啦。喺呢度呢，我會用道家角度同大家分析下，究竟邊啲真係可以幫到手，而邊啲呢係我唔建議大家做嘅呢。不過呢，呢度呢只係俾啲意見俾大家參考啫。你哋可以聽咗之後，相信或者唔相信呢，都係你自己個人意願嚟嘅。喺未講之前呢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頻道，例如訂閱我頻道啦，俾個 like 我啦，幫我分享出去。你哋嘅意見呢，對我嚟講成為最大動力。同你多互動呢，會有機會增加咗我哋頻道嘅點擊率嘅。希望大家繼續同我保持互動，多啲信息俾我，等我點樣去改變呢個頻道就最好㗎喇。加上呢，當1萬個訂閱嘅時候呢，我就會設立一個會員頻道，希望呢提供更加多專業嘅資訊俾大家。大家唔使驚嘅，會員嘅收費呢，大概一杯咖啡嘅價錢嘅啫。希望大家都唔會覺得貴，因為呢，我就希望用我嘅方式去幫助更加多嘅人。好啦，坊間嘅點樣令到自己唔行衰運啊，同埋可以多啲好運嘅方式呢，我逐個同大家解釋嘅。咁呢，首先嚟講呢，就一個好多人會做嘅方式，就去打小人啊。咁啊，鵝頸橋呢，成日都好多生意嘅，因為好多人呢，覺得自己老細對自己唔好啊，又或者同事成日同佢自己拗頸啊，咁啊希望咧打小人咧就令到佢哋咧唔夠咁囂張啊，唔會成日對你針鋒相對啊，呢咁嘅情況嘅。咁某程度上嚟講咧，打小人咧喺我哋道家嘅睇法咧，其實係都有一定嘅可行性嘅。咩叫可行性咧？嗱，純粹咧我哋唔係真係想對方出大問題啊，唔係想對方死啊，唔係想對方跛咗啊、受傷呢啲咧，純粹係咩？譬如打佢小人頭，等佢唔會亂咁講嘢啊，呢咁嘅嘢咧，其實某程度上咧，喺我哋道家概念嚟講咧，呢啲咧係你一嘅能量同情緒嘅發泄，因為咧你覺得嗰個幫你打小人嗰個婆婆或者姨姨咧，幫你打完之後咧，你就有情緒發泄咗啦，即係好似打咗佢、掌咗佢嘴咁。咁你個人舒服翻咧，某程度上咧就你能量升高翻，咁你當然氣場都好翻啦，咁你運勢咪好翻咯。但係記住咧，我哋打小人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講啲太過分嘅嘢，即係希望咧嗰個人咧幫我打完之後咧就入醫院啊、跛咗啊。但係其實大部分打小人咧應該都唔會幫你咁做嘅。咁變咗嚟講咧，呢啲就盡量唔可以做啦。純粹咗係情緒發泄咧，我係絕對唔抗拒，或者都可以建議大家去打小人嘅。咁繼續講第二個減除呢個衰運嘅方式啦，就係咧我哋去攝太歲呢個咁嘅情況啦。每年咧好多人咧都會係犯太歲啦，或者沖太歲嘅。咁啊攝咗太歲係咩意思咧？喺我哋角度嚟睇咧，每一生肖咧喺每年咧都有機會比較好啲同唔好啲嘅。但係唔好嘅情況咧又唔係真一定唔好喎，可能佢係多啲上上落落。咁好多人咧，其實就喺自己嘅沖太歲嗰年咧，就有機會成為自己發達或者事業上有所突破嗰年嘅。咁若果你攝咗太歲嘅話咧，就有可能會令到自己嘅運勢本來有機會起伏變得平穩。咁當然唔係一定差事啦。咁但係若果連好嘅嘢都變得平穩嘅話，就可能會令到你有機會咧失去一個突破機會啦。我成日都講啦，有陣時咧人嘅運勢好特別嘅，咁有啲人運勢咧就好平淡，一生之中咧就冇乜波折嘅，好平復咁樣一路咁樣事順順利利啊，但係又唔會有咩特別輝煌嘅成就。咁另一種命格咧就起伏好大嘅，即係賺錢嘅時候可以升到好高啦，但係出事嘅時候就跌到好低嘅。咁但係若果你掌握到喺出事嘅時候咧，就比較收斂一啲啦。但係如果你喺有機會突破嘅時候咧，可以進取一啲嘅時候咧，咁就會成為人中之龍啦，即係叫做可以有機會發達啊，甚至有機會成為一啲比較突出嘅人物。咁但係若果你攝咗太歲咧，就可能有機會令到啲機會細咗嘅。
所以話啦，我哋有陣時咧要明白，就係我哋做事嘅時候咧，要去掌握時機才係最重要嘅。我哋對攝太歲啊呢咁嘅情況，或者我哋啲犯太歲呢咁嘅嘢咧，其實唔係得太重要嘅。喺某程度上咧，我建議大家咧，若果真係想令到自己今年個沖太歲喎，點樣可以好啲嘅話咧，不如咧就諗下去做一善事啦，咁有機會咧令到自己啲運勢有所改善。咁可能到時咧就係行正面嗰邊，就冇行負面嗰邊，咁你咪有機會成為突破點，或者令到你嘅工作或者事業上再進一步咯。好啦，跟住嚟咧再講一啲可以令到自己可以好運勢嘅地方啦。咁好運勢咧有幾種方式嘅，同觀音借庫啦。嗱，觀音借庫咧，其實某程度上嚟講咧，我都建議大家去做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觀音借庫咧，即係幫自己加強信心。嗱，咩意思咧？或者設定一個目標，令到自己可以再進一步嘅。因為你借咗幾億翻嚟，咁當然你嗰年真係未必揾到幾億啦。咁但係咧，會令到你覺得有種 supporting 或者支持力，令你今年有機會賺多錢喎。咁你努力咗工作，咁你真係賺多錢嘅時候咧，你就去還翻俾觀音。咁變咗嚟講咧，成件事咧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完美嘅互相去叫做能量轉變或者能量交換，呢個非常之唔錯嘅組合嚟嘅。咁我建議大家咧係可以絕對去觀音借庫嘅，但係記住咧，承諾咗一定要做，咁先成為好嘅人嘅。即係話咧，借咗緊要還，即係同觀音借庫一樣。不過咧，呢個都係心理增強嘅一個其中因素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再講其他嘅增運方式啦。有一個增運方式，我係絕對唔建議大家去做嘅。呢個咧就係種生機。嗱，首先咧，我解釋下種生機係咩嚟先。真正嘅種生機咧，係將你啲頭髮衣物或者係身邊有你能量嘅或者氣場嘅嘢咧，將佢埋落個地底嗰度喎。咁其實某程度真正種生機咧，應該埋到地底起碼有6尺以下先至叫做真正種生機嘅。咁但係諗下6尺以下通常咩情況咧？其實咧，以前有土葬嘅時候咧，就係棺材嗰個位置大概。咁咩意思咧？即係話你未死就去接地氣，咁其實係咪一定一件好事咧？喺我角度嚟講，我就絕對唔建議嘅，因為可能就算真係用呢種方式增強到運勢都好咧，由於一個生人去接地氣咧，就有機會令自己健康上或者生命上咧會受一定嘅威脅或者問題嘅喎，所以種生機咧我就絕對唔建議啦。甚至咧有種種生機嘅方法更加恐怖嘅，就係咧將你啲物件咧放落香爐等裏邊，然後插香拜自己喎，呢啲更加之係絕對唔應該啦。因為咧你都未走，咁樣就揾人去裝香拜你咧，呢咁嘅情況會更加令到自己運勢變得未必一定好，甚至可能變得更加差嘅。所以大家一定要記住啦，有啲增加運勢咧係絕對唔建議嘅。另外一個唔建議增加運勢咧就係借運啊。嗱，首先大家成日聽到政府講啦，借咗緊要還啦，仲要咪俾錢中介啦。你借運咧就等於犯晒呢兩樣嘢，咩意思咧？因為咧你借運即係要還啦，而中介就係幫你借運嗰啲師傅。咁咧，若果你經中介去幫你借運嘅咧，其實某程度上，無論個中介師傅或者你咧都需要還嘅喎。因為咧中介師傅咧，由於去幫你借咗運，佢得到收益，所以某程度上咧，佢都要還翻一啲佢得益之後嘅一啲，譬如金錢啦或者運勢出嚟嘅。當然同樣地，你都係啦，你唔應該行啲運嘅時候，若果你走去借咗運而行到運嘅時候咧，即係代表可能你要靠其他嘢去令到自己平衡翻嘅情況啦，即係可能你健康啦。甚至你屋企人健康啦，或者家庭平穩啦，或者家庭會唔會多嗌霎咧，都會受到影響嘅喎。所以建議大家都唔可以借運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講下道家點樣去幫自己增加運勢嘅一啲方法。呢運勢咧係我哋道家嘅一種方式嚟嘅，大家可以盡量去嘗試下用自己嘅方式去聽完之後做個參考，信唔信就由得你哋。好啦。第一個先講嘅咧，我哋點樣增強工作運咧？
我哋好簡單啫，只要喺自己工作辦公室個書台上面咧，放5支未開過、未刨過嘅黃色鉛筆，擺喺筆筒上面，咁咧就會令到自己嘅運勢、工作運有所改善，即係鑊氣工作咧就唔使你做，或者甚至咧有陣時同上司出現問題咧都會輕易化解到。咁另外啦，防小人去點防咧？喺道家概念咧，你可以喺辦公室裏邊放5隻或者7隻嘅細嘅公仔，要有頭有手有腳，咁就可以幫你化小人噶啦。咁但係你話阿師傅咁，但係如果我寫字台唔適宜放公仔點咧？其實可以放喺台裏邊嘅櫃都可以嘅。但係如果你自僱形式或者work from home嘅話咧，就可以擺喺自己平時成日工作嗰張台上面，咁都有機會化解到小人嘅。咁跟住咧，點樣可以增加自己嘅財運咧？嗱，記住咧，財運呢樣嘢咧就天生嘅。咁我點樣令到自己唔破財咧？守住部財咧先最重要嘅。呢個方式就係我哋個玻璃罌放50個以上單數嘅1、2、5毫紙，即係53個、55個、57個、59個嘅1、2、5毫紙都可以嘅。然後上面放5粒石春，再將個玻璃罌個蓋封實佢，盡量咧唔好令到啲金錢同個石頭咧可以輕易咁搖動，滿晒實咗就最好噶啦。咁呢個咧就會令到你哋使錢少咗，浪費金錢少咗。咁即係話你得到金錢運咧，就要行到足咯。好啦，喺最後咧，亦都想講多一個我唔建議大家去做嘅一種叫做增運嘅方式，就係放生啊。其實放生咧，其實某程度咧，你係做咗另類嘅殺生嘅。又或者令到一啲情況咧，係令到眾生更加受苦啊！即係你去北角嗰邊啊，或者一啲碼頭嗰邊放生咧，其實咧大部分咧 A 船放就 B 船去撈翻一啲，尤其是係稀有嘅海洋生物，就更加會用 B 船去撈翻嚟。咁即係話咧，你要令到嗰個生物咧不斷循迴去受漁網之苦啊，然後再俾人掉翻入海啊，循環咁嘅受苦咧，其實更加之會係慘事一宗嚟嘅。而有陣時咧放生，你放嘅係一啲龍躉啊，咩沙巴龍躉呢咁嘅嘢咧，由於佢唔係一種天然出現嘅生物啊，大家死咗沙巴龍躉，可能都唔知道原來沙巴龍躉咧係由石斑同龍躉配種出嚟嘅喎，所以變咗嚟講咧，呢種魚類咧係唔會有下一代嘅，同埋咧佢哋係冇天敵嘅。冇天敵嘅意思咧，就係話咧，佢哋係唔會有任何嘅天敵對付佢哋，變咗嚟講咧，佢哋會令到海洋嘅生態咧都大為改變嘅。所以沙巴龍躉咧食就好啦，千祈唔好嚟放生，否則嚟講咧就好大件事嘅。同埋有陣時咧，有啲人放生咧就將一啲淡水嘢放落鹹水，鹹水嘢放落淡水，咁呢樣嘢咪等於殺生咯。所以大家記住啦，我哋做善事係要對得住自己，對得住人，對得住萬物。善事有咩可以做呢？捐錢啦，捐血啦，做義工啦，呢啲都係啲我哋可以做嘅善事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有咩唔明或者有咩疑問咧，隨時喺下邊留低一啲你嘅意見或者問題，我會盡快答覆你哋嘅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我哋頻道，拜拜。